大家好啊！數學補習 Anno Sir 嗱，喺我哋中三、中四都有學直線方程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呢一課啦。嗱 DSE 點考呢？其中一個考法就係考你知唔知道一啲 keyword。嗱，咩叫做 keyword 呢？我哋用2024 DSE 呢一條題目睇睇咯。而家題目要揾呢，就係有兩條直線啊，入邊嘅 constant 常數 k 嘅值啦。佢俾咗個條件啊，就係叫做兩條線係 do not intersect 沒有相交嘅。你知唔知道乜嘢叫做兩條線係冇相交啊？其實即係講緊佢哋係平行嘅關係，得唔得？佢哋係互相 parallel 平行嘅關係。OK， 當你知道佢哋係平行嘅話，咁就得啦。嗱，呢一條線嘅斜率，你寫唔寫到出嚟啊？寫到嘅係咪？因為我哋可以用負 a over b 去寫出嚟噶嘛。咁呢一條線嘅斜率你寫唔寫到啊？你都寫到噶，都係負 a over b，啱啱？咁你就可以計到題目要嘅 k 嘅 value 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喺我哋 DSE 數學科好多時其實唔係考緊你數學叻定唔叻、勁定唔勁啊，而係考緊你知唔知道有啲嘅字眼係乜嘢意思。如果你係知道喺課堂上學咗嘅話，咁考試呢啲題目就非常之易食啦，得唔得？各位同學想學翻 DSE 數學科最正宗嘅概念性嘅同埋思維邏輯嘅話呢，7月我哋嘅數學常規課程約定你課堂見。